大家好，我係瑩音，歡迎嚟到我哋西餐剪粥嘅頻道。呢個頻道我會為大家分享一啲好睇嘅小說。如果你中意睇小說或者中意聽故仔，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點讚、分享同埋留言。而家事不宜遲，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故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小說呢，就係赤川次郎嘅《幽靈列車》。呢個故事呢，就同衛斯理嘅系列呢，就好大嘅分別。赤川次郎嘅小說呢，就係以偵探小說為主啦，多個古仔多數就係講查案，就冇咩科幻元素，更加冇一啲天馬行空嘅情節。不過呢，佢故事呢，就更加懸疑，節奏更加明快。咁希望呢，大家聽完今集嘅故事啦，可以講翻俾我聽，你究竟中意赤川次郎多啲啊，還是中意聽衛斯理嘅故事多啲啦？呢個故事呢，就發生喺70年代尾嘅日本，地點呢，就係一個古舊嘅溫泉區。有8位乘客就喺總站嘅岩湯谷車站就上咗車，咁火車呢，就喺清晨嘅6點15分就準時開出啦。去到下一個站大湯谷車站嘅時候呢，個時間呢，就係6點25分，呢個時間呢，就係同班次呢嗰個時間係一致嘅。但係到一大湯谷車站嘅時候，咁大湯谷車站嘅站長田口良介呢，就發現火車上面呢，居然係冇乘客嘅。咁喺即係岩湯谷車站上車嗰8位乘客呢，就居然係不知所蹤，但佢哋嘅行李呢，仍然喺火車上邊嘅，但係人呢，就唔見咗。就住呢件咁離奇嘅事件，當地嘅警方呢，就向幾位證人去問話，佢哋呢，分別呢，就係岩湯谷車站嘅站長大谷徹三、火車嘅車長森信雄。同埋火車嘅即係技術師，佢呢個技術師咧，其實咧就即係負責開車嘅，反而咧車長咧就應該係負責即係乘客嘅一啲即係事務嘅。咁啊，技術師關谷一同埋咧就大湯谷站嘅站長田口良介。咁啊，第一位證人啦，咁咧就係呢個即係岩湯谷車站嘅站長大谷徹三咧就表示，佢嗰日咧就係的確咧就見到係有8位嘅乘客咧就喺岩湯谷車站上車，咁因為嗰日咧就冇其他職員，所以嗰日8位乘客咧都要由佢去剪飛嘅，所以佢好清楚記得係有8位乘客上咗車。佢哋上咗車之後咧就冇見過佢哋落車，同埋檢票處嗰度咧就可以睇到火車啦，同埋整個月台。如果有人落咗車嘅話咧，站長呢個大谷徹三一定係會睇到，但係站長呢就清楚表示呢，就啲人上咗車呢就冇落過車，同埋火車呢就如常喺6點15分開出。第二位證人啦，車長森信雄呢就表示，佢呢就有確定上車嘅乘客呢係有8位嘅。喺火車未開動之前呢，咁佢喺月台呢已經睇到呢位即係呢8位乘客呢就上車。咁同埋呢火車呢就嗰日呢就按住個時間表去開，就係即係喺6點25分呢就到咗下一個站大湯谷車站。車長森信雄呢就話佢中途呢就冇離開過車長室，咁火車一切如常，亦都中途冇停低過嘅。咁到咗大湯谷車站之前啦，咁除咗呢係行過嗰個鐵橋，同埋即係經過即係一啲即係轉彎嘅地方，係個車速係略為減慢咗少少之外呢，其餘時間呢車速一切都係正常嘅。咁車長室出邊呢，即係都可以望到車廂嘅情況，但係因為嗰日一切如常呢，咁車長又冇特別注意車廂嘅情況。第3位證人技術師關谷一呢就表示，佢喺即係駕駛室呢嘅窗嗰度呢就見到有乘客上車嘅，不過佢就冇即係數過人數。咁火車呢就如常6點15分開出啦，咁樣之後呢就一直呢就駛向下一個站大湯谷車站。火車中途呢就冇停低過嘅，火車嘅時速呢就係即係40公里，咁樣就轉彎嘅即係速度呢，即係都係即係都差唔多呢個度數，就算即係慢咗少少，其實都係差唔多呢個度數，所以即係呢個速度，所以佢呢就唔太相信呢，即係乘客會中途跳車。咁同埋呢，咁佢就自己就講翻自己嘅經驗啦。佢試過從一架即係即係開緊20公里，即係每小時20公里嘅即係貨車跳落嚟呢，都會扭到腳。咁何況架車係開緊即係每小時40公里，即係如果咁樣開即係嘅車速嘅話，即係跳落嚟呢，即係唔死，即係唔受重傷呢，都算大命啦。即係佢就咁嘅意思啦。到第4位證人啦，大湯谷
即係車站嘅站長田口良介嘅證詞咧就有啲唔同喎。咁田口良介咧就表示嗰日早上咧就喺大湯谷車站咧就冇乘客嘅喎。咁樣咧，田口良介咧就喺月台上面咧就等候第一班嘅列車嚟到啦。咁火車咧就按時到達，但係咧田口良介喺嗰個火車嘅車窗，即係嗰度望入去嘅車廂度咧，就發現冇乘客喎。咁於是佢就同車長森信雄講咧，就話：咦，今日空車啊，冇乘客嘅。跟住森信雄咧就同佢講話唔係喎，有乘客嘅喎。跟住佢再講話冇啊，即係一個都冇喎。跟住森信雄就話冇可能嘅。跟住咧就喺車長室嗰度咧就落嚟，跟住佢哋一齊落到月台嗰度，然後一齊咧就睇見，咦真係冇乘客喎。咁啊田口良介咧仲指住個車廂，即係同森信雄講：你睇下，真係冇㗎咁樣。咁森信雄咧就嗰時咧就好奇怪咁話：哎呀，冇理由噶，明明係有人上車嘅。於是佢哋兩個人咧就一齊咧就由月台嗰度咧就行入車廂，但係車廂入邊咧就即係見到係似乎有人坐過嘅痕跡，即係啲行李仍然係喺嗰個即係行李架上邊啦，啲報紙又有啲咧就即係放咗喺座位嗰度，咁又有啲即係飲過嘅即係空嘅啤酒罐，但係最重要咧就係乘客唔見咗。咁喺佢哋兩個人咧都疑惑之際，咁即係技術師即係開車嗰位即係關谷一咧，即係都嚟到啦。跟住三個人咧就一齊咧就即係喺火車入邊咧就每個角落都揾，但係咧就根本就揾唔到乘客嘅即係影即係蹤影。咁佢哋咧就森信雄咧就好堅持，8個乘客咧就真係喺上一個站已經上咗車，中途都冇停過車。咁既然件事咁奇怪，所以佢哋咧就一齊去報咗警啦。有關啲消失咗嘅呢8位乘客咧，佢哋嘅身份咧就冇咩可疑嘅，佢哋都係一啲普通嘅即係商店嘅即係小商店嘅老闆啦。咁而對於即係呢2位嘅站長啊、車長同埋技術師嘅供詞咧，佢哋都揾唔到啲咩可疑嘅地方。咁即係8位乘客究竟去咗邊呢？佢哋又點樣消失嘅呢？咁呢件事咧就發生咗2個星期啦，當地嘅警官都束手無策。8個乘客喺行駛緊嘅火車上面突然間消失，就好似即係呢啲新聞咧，就好似閃電咁樣咧，就傳遍咗日本嘅每一個角落。咁啊，各樣唔同嘅即係推理啊，即係嗰啲猜測啊，就紛紛出籠。咁喺各樣嘅即係報紙啊、雜誌啊，即係都有好多即係講呢個幽靈列車嘅文章。咁有啲人咧就話可能係啲神明咧，即係將啲人咧就收埋咗。咁有啲人就話佢哋會唔會去咗結界咧？甚至有啲人咧就話會唔會係有啲外星人綁架咗啲乘客咧？咁事件就不斷發酵，咁當地嘅警方咧都感到非常之有壓力啊！咁我哋呢個故事嘅男主角咧，羽野橋一，佢咧就係隸屬喺東京警政署刑事警察局嘅搜查第一課。咁岩湯谷咧本來就唔係佢工作嗰個轄區嚟嘅，咁件案咧本來就同佢冇關啦。咁但係作者呢個無形之手咧，就總會喺適當時間將個主角咧就帶入去呢件案件入邊嘅。我哋咧都介紹一下書入邊呢位主角，即係羽野橋一。佢咧就冇俊朗嘅外形，更加唔識功夫。咁比起衛斯理咧，呢位主角羽野橋一咧就可能更加貼地，更加冇主角嘅光環。佢外形又唔突出，不過咧佢就好有耐性同埋分析力咧就非常之強嘅。羽野橋一今年咧就37歲，佢太太因為3年前咧係遇到交通意外離世啦，咁佢又冇小朋友，咁佢就一個人獨居嘅。咁由於冇家庭，咁羽野橋一咧就將好多時間咧就擺喺工作上邊，佢自己都好少請假嘅。但佢就冇諗過，難得一次開口就申請想請假啦，就竟然咧就會被委派去處理呢宗幽靈列車嘅事件嘅。咁話說啦，有一日啦，羽野橋一咧就想向佢嗰位工作狂嘅上司，即係間本課長咧就請幾日假。咁原本咧佢以為咧就上司咧就應該會一口拒絕佢噶啦，但係嗰日咧即係間本課長似乎心情咧就好好，仲同佢講話：哎呀咁啱啊！其實咧我本來咧都想話俾幾日假你噶啦，唔好話3日啦，我諗住咧俾10日假你啊！咁你之前咧處理咗幾單嘅大案咧，你都攰噶啦，應該休息一下噶啦。咁間本課長咁講咧，令到羽野橋一咧心裏邊咧就更加有啲不安啦。咁
咁心水清嘅觀眾呢，相信都估到呢個世界梗係冇咁多着數嘢啦。咁尤其是你上司俾好處你嘅時候呢，咁或多或少呢，都期望你會有相應嘅付出嘅。跟住呢，間本課長呢就送上咗即係溫泉酒店嘅食宿套票啦。跟住就同佢講啦，岩湯谷呢最近發生咗無人列車事件呢，就俾大家渲染成為呢個即係幽靈列車。我諗你唔會對佢冇興趣噶。跟住呢，羽野橋一呢就話但係呢，即係嗰度唔係我哋即係管轄嘅範圍嚟嘅。咁間本課長啦，呢個我梗係知啦。所以呢，你今次呢就係以私人嘅名義去，就唔係以刑警嘅名義去嘅。嗰邊個局長呢，就武藤浩平呢，就係我嘅好朋友。咁佢同我求救，咁我點可以拒絕佢呢？咁你又當幫下我忙啦。咁雖然呢，羽野橋一心裏邊就唔係好願意，咁但係上司開到口，都唯有接受今次嘅任務。咁第二日啦，羽野橋一呢就起程呢，就去呢個岩湯谷嗰度。咁佢坐喺一個舊式嘅火車，即係啲硬邦邦嗰啲座位呢，就坐咗幾個鐘頭啦。咁終於呢，就聽到廣播響起啦，下一站係大湯谷車站。咁嗰陣時嘅時間呢，已經係下晝嘅4點。2個星期前，幽靈列車事件呢，就喺呢個岩湯谷車站就駛向大湯谷嘅。而家羽野橋一坐嗰個方向呢，就啱啱相反，佢坐嗰架車呢，就正係由呢個大湯谷嗰度呢，就駛向岩湯谷。咁大湯谷車站呢，就只係一個有個月台啦，同埋展票嘅地方。咁即係冇乜特別嘅一個鄉下車站咁啦。咁樣佢嗰棟即係車站呢，就好似一個好古舊咁嘅建築物咁樣啦，即係好似間即係屋仔咁樣。即係與其話係一個車站，就不如話似一間屋仔咁樣。咁咧嗰個月台上面呢，就企住一個呢又肥肥矮矮個面紅紅咁嘅即係人，咁樣就應該呢，就係即係呢度嘅站長田口良介啦。咁呢一卡車呢，本來呢就即係坐咗即係1/3嘅乘客到啦。咁去到呢個車站嘅時候呢，就差唔多所有乘客都落晒車。咁剩翻羽野橋一同埋一個後生女。咁呢個後生女呢，就係我哋古仔嘅女主角，就永井直子啦。永井直子呢，今年呢就21歲，就係一個大學生。咁皮膚又白白淨淨咁啦，咁外形靚麗。咁佢呢對呢個查案偵探故事即係嗰啲呢，就非常之感興趣嘅。永井直子嘅經歷呢，就同呢個羽野橋一呢係有啲相似嘅。咁幾年前呢，佢個即係爸爸媽媽呢就意外離世啦。咁佢就係屋企嘅獨女，咁又冇兄弟姊妹，咁所以呢幾年呢都係一個人生活。咁可能就係咁嘅經歷，咁令到直子呢就可以呢就毫無牽掛咁全程投入去查案啦。火車一出呢個大湯谷車站，火車行到唔到幾十里呢，就已經進入咗重重嘅山巒。咁車嘅兩邊呢，即係都係懸崖，咁而且呢，就都係非常之深嘅。咁如果全部都係岩石嘅話呢，或者都話可以爬。咁但係呢兩邊嘅懸崖呢，都係屬於非常之滑嘅一啲黏土層啊。咁呢就好似，而且佢就食到好似屏風一樣，即係根本咧就唔容易攀登嘅。咁同埋即使你好巧妙咁樣就從行駛中嘅火車咧就跳咗落去，但係都冇可能咧就匿埋喺呢個咧即係咁樣嘅山裏邊嘅。咁永井直子咧就喺車上面走嚟走去，咁即係左邊右邊咁就一路伸個頭出去車嗰邊睇下個懸崖啦。咁由於咧嗰陣時咧兩位主角都未認識嘅，咁咧羽野橋一咧仲一度懷疑唔通佢又係啲雜誌嘅記者，即係嚟呢個採訪呢個即係幽靈列車事件咁樣。咁咧跟住啦，火車咧就通過咗一套小嘅鐵橋。鐵橋下邊呢，就係由人工開鑿出嚟一啲水道，咁排水道呢，一個接一個咁嘅水勢非常之洶湧澎湃啊！咁呢段路呢，亦都冇可能跳車嘅。火車呢，終於呢，就駛到一個比較開闊嘅地方喎。咁但係呢度呢，就距離岩湯谷車站呢，大概呢，就只有50幾公尺。咁喺車站嘅月台咧就可以望得一清二楚嘅。如果喺呢度跳車嘅話咧，岩篤江車站嘅站長咧就冇可能睇唔到嘅。咁火車咧就終於去到岩湯谷車站啦。咁永井直子咧就即係嗱臨咁拎起啲行李咧，咁快步咧就去到月台嗰度。
嗰陣時咧，時間已經接近黃昏啦。咁喺山上邊咧，天氣咧，即係都變得咧就好凍咁喎。咁樣連埋即係其他車廂咧，咁就全車嚟到呢個站咧，得翻4-5個人落車嘅喎。咁相比於大湯谷車站咧，呢度啊真係冷清得多啦。咁樣宇野橋一咧就行到去檢票口嗰度啦，咁咧就俾一個咧就白髮蒼蒼嘅職員就叫住咯。咁佢就話：哎呀，唔好意思啊，你係咪從東京即係警政處嗰個即係嚟嗰個刑警啊？跟住宇野橋一就好驚訝，佢話：係啊，咁我即係的確係即係刑事警察局嘅人，咁你點樣知道我會嚟嘅？跟住嗰個職員咧就話果然係喎，跟住佢咧就個職員睇落得似一個老實人，咁佢咧就好安心咁樣微微一笑，跟住咧就話：我喺咧即係局長嗰個武藤先生嗰度咧就知道你會嚟㗎，我係呢度嘅站長大谷徹三。咁啊，跟住宇野橋一都好有禮貌咁，即係同佢打招呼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大谷站長就話啦：呢度咧嗱，你而家望住呢邊咁樣嗰個咧，即係鋼筋水泥白色嗰個建築物咧，就係蒙蒙莊啦。咁啊，即係你今晚即係你去嗰個地方啦。使唔使我幫你攞行李啊？反正我都冇乜嘢做。跟住咧，宇野橋一就即係婉拒咗佢啦。跟住然後咧就向住即係蒙蒙莊嗰去啦。咁宇野橋一就心諗：唔係話以私人名義嚟調查嘅咩？點解站長又會知我嘅身份，又知道我會住即係今晚住喺蒙蒙莊嘅？即係呢個咁嘅小鎮，即係話唔定咧，即係全村人咧都已經知道佢嚟即係呢個調查啦。咁岩湯谷嘅即係旅館咧，多數都係啲木製嘅舊式旅館啦。只有蒙蒙莊咧就係用鋼筋水泥起嘅一啲建築物。咁樣咧，佢呢個咁嘅即係建築咧，就當然就為咗吸引一啲咧即係觀光團啊，即係團體嘅旅客而設計嘅。咁佢呢個設計係比較現代化啦，但係就冇咗嗰種傳統溫泉嗰個即係感覺。咁不過即係為咗吸引遊客咁樣，就當然就冇辦法啦。咁喺呢個岩湯谷咧，就唔理去到行到去邊度咧，即係都可以喺即係空氣中咧就彌漫住嗰種溫泉嘅味道嘅喎。咁咧連咧即係嗰啲咧即係渠啊嗰啲渠口嗰啲位咧，即係都會咧見到有啲熱嘅蒸汽上升。咁呢度真係一個地道嘅溫泉鄉啊！咁嚟到呢個蒙蒙莊啦，咁有一個咧即係矮矮地嘅中年男人咧，就喺櫃台度走出嚟，跟住佢咧就自己介紹咧就話佢自己咧就係即係呢個蒙蒙莊嘅即係店主二島公平。宇野橋一咧即係都未嚟得切開口咧，咁二島公平已經話：你就係東京嗰位即係宇野先生啊！嗬，哎呀，等咗你好耐啦，請你跟我嚟啊！跟住佢講完之後咧，就招呼咗宇野橋一咧就上到2樓嘅一間房嗰度啦。咁宇野橋一就入到房，咁啊見到有一個好即係開闊嘅即係露台，咁咧就可以望到啲山嘅即係山景嗰個好靚嘅景色啦。跟住然之後咧，宇野橋一就話啦：二島先生啊，其實咧我咧就係以個人名義嚟呢度玩嘅。咁咧就如果你咧隨便暴露我身份咧，即係我都會好頭痛噶。跟住咧二島公平就即刻話：係，咁我都明白你嘅處境嘅。跟住然之後宇野橋一就話啦：咁你知道好啦，咁聽日咧或者遲啲有啲時間咧，我會有啲問題咧，就想請教一下你嘅。咁遇到公平咧就話啦：好冇問題，即係對案情有幫助嘅話咧，梗係可以啦。宇野橋一之所以咁講咧，就因為佢消失嗰位8位嘅乘客咧，都係蒙蒙莊嘅客人嚟嘅。跟住宇野橋一就隨口咁講啦，就話：二島先生而家啲客人多唔多啊？咁二島公平就話：呢2-3日咧就即係靜咗少少咯，之前咧就一直都係滿晒客噶。跟住咧就宇野橋一就話：咦，咁即係嗰個幽靈列車事件，即係冇影響生意咩？咁二島公平就話：影響，即係都唔知幾多謝佢啊！咁因為啲雜誌即係報紙即係一報道出嚟，哇，個個都走到嚟呢度咧，就想了解下咁，所以我哋生意咧即係都好咗啊！跟住宇野橋一就話：咦，咁就賺咗一筆啦！跟住
怡島公平話冇啦邊有啊，不過咧就而家咧即係搵幫手咧，反而咧就幾傷腦筋嘅，不過梗係冇賺咩錢啦。跟住然之後怡島公平走咗之後，羽野橋一咧就將佢件外套咧就掛咗喺衣架上邊啦。咁一邊就喺度諗啦，呢個店主咧怡島公平咧似乎就唔簡單喎。佢表面上咧就好識講嘢應酬，咁但係佢內心佢係諗乜嘢咧，就其實就唔係咁易估到喎。咁同埋咧，即係雖然又唔可以話佢可疑，但係佢所講嘅嘢咧，你又唔可以完全當真。咁呢個佢咁有呢個諗法咧，全憑咧就係佢即係多年即係呢個刑警嗰個嘅經驗同埋直覺啊。跟住咧，羽野橋一咧就嚟到溫泉鄉啊嘛，咁梗係要去浸下溫泉啦。跟住咧，佢攞咗毛巾，然後咧就問咗職員，即係嗰個大浴池喺邊之後咧，咁然後咧就順住樓梯就落去啦。咁佢因為咧就行過一啲地方，因為溫泉嗰個霧氣就比較重啦，咁有啲地方咧就蒙查查都睇得唔係好清楚咁。咁佢一路行嘅時候咧，就幾乎咧就同一個即係後生仔就撞上咗。跟住嗰個後生仔咧就即刻認出羽野橋一，就話：咦，你咪羽野組長咁樣。跟住羽野橋一就話：就真係冇諗過呢度見到你喎。咁嗰個人咧就話啦：係羽野先生咁即係東京咧警察局終於要出面啦，係咪啊？跟住羽野橋一就即刻話：唔係，我嚟呢度度假啫，你唔好疑神疑鬼啦。跟住嗰個人就話啦：休假咁可能係原因之一啦。不過講真啦，呢幾日咧呢度咧就冇乜特別嘢發生。本來我都諗住翻東京啦，真係咁啱喺呢度見到你嘅。咁我而家唔走啦。羽野先生咁關於呢件事咧，不如你發表一下。跟住羽野橋一咧就梗係即刻就閃啦。咁因為嗰個男人咧就係一本雜誌社嘅記者，就叫做山江。咁佢亦都專係為咗呢個報道即係幽靈列車事件而嚟嘅。咁羽野橋一路喺度諗住，死啦，要點樣應付嗰個即係山江嗰個記者咧？咁咧就即係唔好俾佢亂寫。咁或者咧就只好咧就用一啲消息咧嚟做交換條件啦。咁佢一路行嘅時候，咁行到一個浴堂門個口嗰度啦。跟住咧咁佢就推門入去啦。咁點知咧就對面玻璃門咧就同時間打開，咁出嚟咧就一個後生女。咁個後生女咧就大嗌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咧羽野橋一即刻就走翻出去啦。跟住到底係咩回事呢？咁羽野橋一再望清楚，原來佢入錯咗一個私人風呂嗰度。咁大浴堂嗰度呢，就應該係即係更加入邊嘅位置嚟嘅。咁但係可能頭先羽野橋一掛住諗嘢呢，就冇睇清楚，咁就撞咗喺個私人風呂嗰度。咁但係佢諗起啦，咦，頭先嗰個女仔咪即係同佢同一班火車嗰個女仔？下一集呢，我哋會同大家一齊呢，就嚟到幽靈列車開出嘅岩湯谷車站，男女主角呢，就會喺車站遇上嘅。咁聰明嘅女主角呢，永井直子呢，亦都會發現一啲新線索嘅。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請大家訂閱、分享同埋點讚。如果想同我討論呢本小說入邊嘅情節同埋人物嘅話，歡迎大家留言。多謝大家支持，拜拜。